你記唔記得呢個位啊？呢個位就康 Sir 打中你，你記唔記得邊個康 Sir 啊？你咁樣做唔啱規矩。係邊個令到你變成通緝犯嘅？你哋放咗我唔講，大家都冇事。我講咗，大家都會死。危險！收吧，周末。現場有分花人，大家小心啲。而家分開兩隊，前後包抄，保安你帶另一隊。收到，收到。豪哥，康 Sir。粒彈頭係黑市醫生喺金星嘅身上攞出嚟，亦都係康 Sir 支槍射出嚟嘅。咁即係證明咗同康 Sir 搏火嗰個殺手唔係Madam。Madam要包庇佢老豆同簡氏，動機好強，所以一粒彈頭唔足以證明佢完全清白嘅。做咩啫？你哋唔信Madam，唔信風 Sir？咁要睇下金星嗰部手機有冇料到。總之咧，依家呢單 case 唔係我哋跟，啲證物都係交翻俾重案。呢一啲證物係風 Sir 有條命搏翻嚟嘅，佢交得俾我哋，一定有原因，點可以就咁交出去噶？風 Sir，重案嗰邊咧已經認定咗阿 Madam 係兇手，呢啲證物可能已經佢哋唔會處理嘅。風 Sir，隻手點啊？冇嘢。咁啲證物我哋應該點算？風 Sir、柳 Sir 同洪 Sir 要見你啊！而家。哦。吓，一翻嚟就照肺，都唔知會唔會受處分。你有一入嚟。哦。閂門。喂，你嗰啲電子嘢唔係好叻嘅，係，幫我整啲嘢。哦。你話刮到個殺手，點解唔通知我哋咧？自己有單獨行動，搞到有槍戰有成，好就傷唔到啲村民啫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點同外邊交代啊？咁我收到風話個殺手即將會離開香港啊嘛，咁啊好 urgent，咁我冇辦法通知到上頭。urgent，咁呢單 case 啊，由開始你就唔應該去掂㗎。咁我點可以俾個疑兇去走得甩咧？我唔可以俾康 Sir 死得不明不白噶喎。呢單嘢重案會跟㗎啦。無論你同康 Sir 幾 close 啊，都唔可以越權嘅。你記住呢度係警隊啊，唔可以你話點就點㗎，唔係你私人樂園啊。洪 Sir，我真係已經查過噶啦，我睇過個 CCTV 嘅，我睇到康 Sir 的而且確係開過槍，而現場我哋揾唔到個彈頭，咁即係證明嗰個疑兇係好有可能係受過傷，所以我先至會去個黑市醫生嗰度查，而 Madam 根本冇受過傷，佢點會係兇手咧？邊個兇手我哋會查啊？阿柳 Sir，咁我審緊嗰個殺手嘅時候，無端端俾人射，咁證明咩？證明個幕後黑手想殺人滅口，咁證明我查嗰條線係正確嘅咯。咁即係話你越權都啱啦。而家人又死咗，淨係得你自己講，點樣可以證明佢係收錢殺康 Sir 啊？唉，凌峰，你都唔係第一次越權㗎啦。嗱，呢個咧係上面嘅命令，你立刻停職，接受內部調查。我希望你趁呢段時間咧，好好地冷靜下，諗下自己坐喺邊啊。Yes sir。仲有關於呢單 case 嘅證物，你要 pass 俾我哋。風 Sir，有一入嚟我 office。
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早過我揾到金星，有乜理由咁失策？點解唔即刻帶佢翻嚟啫？佢而家俾人殺咗，家斷晒線啦。你而家點樣幫阿珊啊？如果你要幫 Madam 嘅話，你仲有好多辦法。我一直都喺度幫。點幫啊？阻住我哋揾真兇啊？通風報信啊？我唔知你講咩。康 Sir 臨死前啊，查緊一個好龐大嘅犯罪集團，好有可能已經滲入咗警隊嘅高層。你又知唔知內情？我唔知道。我唔知道。你永遠淨係識講我唔知道。阿珊而家喺邊啊？我唔知道啊！你教佢着草，一定會出事。到時我唔會放過你。大家咁話。Madam，你要撳圓形你先開到個角球㗎。你撳啦，你撳落去啦。你唔好嘈得唔得？我覺得你對我哋亞記好唔尊重啊，Madam。啊，幫你撳，幫你。我睇到你攞俾我啦。喂，做咩啊？襲警啊？唔好屈我啊！Madam 啲波好屎啊，我想指導下佢。你隻手做咩事？我擦傷少少啫，不過就救唔到阿金星，幫唔到你，sorry。劉 Sir 佢點講？都係循例公事啦，咁停下職嘅啫。Sorry，我連累咗你。嗱，真係千祈唔好講 sorry 啊，Madam。係我自己決定要幫你噶嘛，我仲教唆你走佬添。咁呢條路我自己揀噶。咁而家你唔怪我，仲要我怨翻你轉頭，咁啊唔啱數嘅。喂，你有個 friend online 喎，係咪呢個？唉，我進攻緊喎。即係點啊？講咩啊？九唔搭八咁嘅，睇得明噶啦。呢個係康 Sir 留俾我哋嘅暗號。同佢講話康 Sir 已經唔喺度。啊，講完噶啦，過咗2日講2句，講完噶啦。佢信唔信都好啦，我哋而家淨係可以做嘅就係等。喂，你好中意打機噶嘛？嗯，你就唔該24小時幫我睇住個 mon，佢 online 即刻通知我哋。嚇，唔係啊，Madam 你打。有冇興趣啊？諗緊咩啊？睇緊星星。我習慣食完飯嘅時候，通常都會同爹哋出去睇星星，佢嘅散下步。Sorry，你今日同我講過2次 sorry 啦，你唔好咁沉氣啦。唔係因為我叫你走咁，所以你先至翻唔到屋企噶嘛？唔係啊，而家幾好啊。如果你唔係嗌我走，我就唔會上呢個天台睇星星啦。
呢度幾舒服啊！個黑客嗰邊咧，我同阿張石海會夾住嘅。只要佢喺 online 咧，我再問佢有咩方法可以幫到你。你覺得佢咪真係幫到我哋？康 Sir 咁小心處理佢啲資料，我相信呢個 Coven 應該會幫到我哋。希望係。你睇下嗰邊，你睇唔睇到嗰粒啊？嗰度就係北斗星。以前細個咧，我成日都會蕩失路，跟住我爹哋就教我睇北斗星。佢話你知道佢喺邊度嘅時候，你就會認到方向，跟住就可以返屋企揾佢。我細個都係咁同我妹講。其實阿雪應該好擔心你，不如你走。佢大個女噶啦，自己識得照顧自己啦。況且而家應該有個人好好咁幫我睇住佢。我都想睇住我爹哋，佢年紀都好大啦，而家簡氏又出咗事。誒，你眯埋眼啊！做咩啊？你眯埋眼先啦。嗱，千祈唔好打開啊！哇，啱啱有流星飛過。誒，唔好睇，許個願啊！許個願一定靚嘅。多謝你。簡生，呢啲你嘅信同埋裴生到咗。搵我啊？我真係唔知道我哋之間究竟發生咩事，點解會搞成咁？做咩咁感觸啊？我得阿生一粒女，為咗佢，我咩嘢事都可以妥協。你嘅意思係？我想你幫我約一約高卓會香港嘅負責人。終於諗通咗啦。其實現實咧，又唔係好似你想象中咁得人驚嘅。高卓會都唔想搞到咁僵噶，大家有商有量咪好咯。我等你通知。就咁話。你喺度等我啊？係，簡生。送你嘅咖啡。唔該。冇客氣，請慢用。簡生，兩位，我哋係 Madam 嘅同事，之前已經有見過面㗎，不過我諗簡生應該唔記得。係咧，佢而家人都去走。我知噶啦，你班同事咧喺我屋企寫字樓同埋電話咧勾晒線啊嘛。你仲打咗兩個嚟添，喺你3點鐘方向嗰張台戴住耳機嗰兩個。
無端端坐嗰個位，就係想睇晒所有出入位，肯定係伙計。咁點啊？唔該，俾多2杯咖啡。唔好意思，我去洗手間。你哋同簡卓婷講啲乜嘢啊？我哋而家做緊嘢㗎。我哋都做緊嘢喎。陳生，你好。爹哋，點解會咁樣嘅？係你幫我安排嘅，多謝你。唔係㗎，其實係阿 Madam 向流星許願，願望成真啊！多謝你，爹哋。康 Sir 嘅事根本上就係個局。我哋而家懷疑警隊裏邊有高卓會嘅人，所以就算我係自首嘅話，我根本上唔會得到有公平嘅對待。我當初先至會選擇走。我都唔信你會殺阿康 Sir 啦。其實我知道康 Sir 咧一直以嚟都查緊高卓會嘅。當日阿黃奕安俾人綁票冇事之後咧，曾經嘗試拉攏我入高卓會。後尾康 Sir 嘅太太為咗嗰單綁票案去揾過我同佢提過高卓會。當時我都懷疑過黃奕安嘅身份，所以拒絕入高卓會。點解你唔話俾我聽？高卓會惹唔起㗎。本來我諗住拒絕咗佢哋應該冇事啦，我就估唔到咁多年，佢哋唔單止冇死心，仲加埋裴天成揾人去控制我哋，仲想我放棄簡氏。點解裴天成可以咁樣對我哋？本來我仲諗住收佢多啲我哋簡氏嘅股份，攞翻個控制權。點知發生咗康 Sir 呢件事，而你咧就變成咗殺人犯。好明顯，佢哋將你用你去要挾我，要我放棄簡氏，而佢哋嘅時機可以剷除康 Sir。呢10年，康 Sir 一直查緊高卓會。佢最近就同我講，佢可能揾到高卓會幕後係邊個，不過亦都可能因為咁樣俾佢哋殺人滅口。我而家只可以講，高卓會嘅勢力係大到難以置信。阿娘，對唔住，爹哋累咗你。你唔好咁樣講，唔關你事。我就諗住同佢哋講，我會交出簡氏，要佢哋放過你。唔可以，高卓會仲係不擇手段。就算我哋交出簡氏，佢一定唔會放過我同你。何況簡氏係你嘅心血嚟，我唔會放棄，你都唔可以。
估唔到嚟到呢度都俾佢哋跟到。你咁跟到嚟呢度啊？啊，簡生你有冇打電話？冇啊，一定係俾佢哋 hack 到嘅。哇！喂，咩事掹晒槍啊？放低槍。簡生，有冇見過簡文山啊？港女？喂，阿 Sir，如果你見到佢都話俾我聽啊，我都想見佢啊。老實，追！停手！叫你停手啊 ！Yes sir。唔使擔心嘅，樓上唔會為難你爹哋嘅。為咗我哋兩父女連累埋你，sorry。有乜所謂啫？我又唔使返工，唔使報到。我哋應該點做？希望 Covid 可以幫到手。我哋而家返張成我屋企先。班艇仔咧，通常喺公園等收 call，收到 call 咧就會上樓派，咁運作方式咧同私英係差唔多嘅。封信，封信。我哋收到線報，知道簡文山呢邊重案嗰邊唔夠人手，你落筆放喺手頭上嘅嘢過去支援啦。Yes sir。You OK？唔使擔心啊，洪 Sir，我會捉到簡文山，佢喺差館，一定安全過喺出邊。嗯。咩事啊？封 Sir 係咪黐咗？明知重案組要針死 Madam， 你仲加晒啲證物過去，想 Madam 死啊？佢又話懷疑高層有內鬼，咁即係點啊？冷靜啲，交出嚟嗰啲咧，山寨嘢嚟嘅，真嗰啲，封 Sir 交咗俾我報告。你咩意思啊？封 Sir 交到俾我，梗有理由噶啦。咁即係點啊？我已經揾咗人破解金星部手機噶啦，真有料到。阿師傅，你幾時先肯蒲頭呢？我世界盃都就快踢完啦，啊！你再唔蒲頭，我射入你。咩事啊？警察，我哋懷疑你窩藏通緝犯。黐線！喂，你唔好屈得屈喎，成間屋得我一個，通咩緝咩犯咩啊？嗯？簡文山喺邊？你問我點知啊？問翻你啊！係阿頭，成櫃都係啊！唔好同我講你一個人用啊！窩藏通緝犯，非法共有處方藥物，你估人踎幾多碌啊嗱？喂，嗰條女啲嘢唔關我事噶喎。阿 Sir，我重新做人噶啦，唔好拉我入賊，我唔想行翻條舊路。即係你承認你窩藏簡文山啦？封 Sir 逼我噶，阿 Sir，俾次機會啊！
想我俾機會你係嘛？只要你願意配合我哋警方嘅行動，我可以當乜都冇見過嘅。做咩？電話響做乜咁緊張啊？聽電話啦。哎呀，方 Sir 打俾你啊！機會嚟啦，你應該識點講啦。喂，方 Sir，係啊，喂，點啊？有咩消息？算咩識啫？呢度好平靜啊。平靜？有冇咩鬼嘢啊？冇，唔講啦。你翻嚟呢度再講啦。做咩啫你？喂，拜拜。阿張上海條友仔古古怪怪、心不在焉咁，係咪打機打上腦咧？定係？係你叫佢要打機嘅。呢度搞乜嘢？冇，我 friend 嚟借部機啊，所以我拆定俾佢。300咩料？通常我睇過金星嗰部電話㗎啦，上面有啲瀏覽記錄，有一個叫做 Hitman 99 Network， 我懷疑佢嗰個接 job 收錢殺康 Sir。咩嚟㗎？有啲咁嘅網站嘅咩？我一時間解釋唔到咁多啊。簡單嚟講，呢一啲網站唔係咁易上到嘅，要經過啲特別途徑先可以睇到嘅。咁要咩特別途徑啊？上呢啲網站唔難啊，最大嘅問題係要入到佢有啲 database 先可以揾到幕後學習嘅資料。咁有啲難度喎。我諗緊計㗎啦，但係呢啲通常係 hacker 做嘅，我盡力啦。你繼續查落去先啊，有咩即刻打俾我，保持聯絡。OK？好。係咪最多啲時間？忍多陣啊。唔踩路啊，走啊！喂，阿生，唔好走啊！阿生，唔好走啊！生，喂，吹啊！凌峰，阿峰，你咁樣會害死阿生噶！雍生，喂，緊張，坐。飲啲咩啊？隨便。有威士忌啊？我唔飲酒喎。
你唔係唔俾面係嘛？哦，唔係，咁少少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呢隻威士忌真係萬中無一嘅，就好似你咁樣天才級。我唔識酒啊。其實主宰呢個世界嘅人係精英之中嘅精英，得1%嘅啫。我覺得你就係屬於呢1%，唔好嘥你咪人才啊！楊生，你講得啱。當年我唔應該拒絕高卓會嘅邀請。咁我哋高卓會不嬲都歡迎你啊，不過係有條件嘅。我明啊，我會停止收購，唔將公司私有化，唔做公司嘅主席，我甚至會退出董事局。你終於明咩叫識時務者為俊傑。天成啊，你玩啊！如果你自己有仔女喺你仔女面前，係咪仔女大山啊？其他啲真係過眼雲嘢咋吓？冇錯啦，有咩嘢緊要過自己嘅骨肉啊？更何況我而家身體又唔多好，個女咧又唔肯接管我嘅公司。而家既然有人睇得起我，想接收我盤生意，咁我就落得做個順水人情，退落嚟向下接福啦。我真係冇識彩啊！嚟飲杯，飲杯。楊生，我身體有啲唔舒服，我走先啦。嗱，我女士就要麻煩你啦。我應承得你一定做到。唔該晒。簡卓庭已經舉晒白旗，翁生，你係咪要放過簡文山啊？呢個老狐狸，如果早得肯咁講咧，我都會考慮下噶。翁生，你嘅意思係對阿簡文山嘅教訓仲未夠？佢家同個差佬踩過界，佢哋跟住康家良嘅線索，似乎揾到一個人。佢手上咧可能有啲對我哋高卓會不利嘅資料。Madam， 食啲嘢先啦。你唔食就冇氣力走噶啦喎。我唔食。你唔食我食噶啦。點解你仲有心情食嘢？點解冇心機咧？你未聽過有得食唔食罪大惡極嘅咩？我哋而家連部遊戲機都冇埋，仲點樣搵到 Coven？一定有辦法嘅。有咩辦法？你講啊！天無絕人之路。嗱，而家阿300咧就跟緊 Hitman 99條線啦，我相信佢喺嗰度一定會跟到啲嘢。可能就打嚟啦。喂 This is Coven.，Coven， 係。你點會知我電話？ What kind of hacker do you think I am? Of course I have access to the info of both of you. 兩個？ I know you and Shang are on the run, and the killer is hired through Hitman 99 network. I have hacked into this network and gathered some important evidence, which can prove Shang is innocent.
hack 入資料庫咁危險，點解你要幫我哋？ Because of home. And because I want to take down High Table Club. I'm in Malaysia now. Please meet me at... 喂喂，唉，而家啲死僆仔冇樣叻，喐下話分手就去跳樓，真係食濕米。唉，直頭阻住地球算啦，最好拎晒去堆填區，埋晒佢哋。哇！呢單嘢仲爆，個差婆殺死個上司，同另一個差佬着草走佬。唉，一睇就知咩事啦。你又知？我有 friend 喺差館做噶嘛，佢話9成10係三角關係咯。似喎，唉，個真兇根本就係嗰個契家佬寧乜嘢，殺咗個成敵，咪同個差婆走佬咯。佢兩個啊，擺明就係奸夫淫婦啦。總之咧，佢哋啲關係，立粒亂啊！哇！你睇世事睇到佢通通透透啊！唔好飲汽水啊，對個腎唔好噶。唔好望過嚟，繼續揀嘢飲。唔好意思啊，呢幾日失蹤咗，冇嚇親你啊嘛。話唔擔心就假噶，不過我估你係為咗陪住珊啫。冇消息真係好消息，見唔到你哋俾人拉，我反而安心啊。都係我妹醒。我哋呢幾日匿埋咧，就係唔想俾班伙計拉翻去問話。我哋仲有好緊要嘅嘢做。我明白噶啦，你哋要小心啊。你自己都要照顧自己啊！我做完嘢好快翻嚟啊！嗯，你唔使擔心我哋啦。唔好飲汽水啦，都話。我上次咧就選擇喺嗰邊上船嘅，但今日我哋就喺依邊上船，因為我哋啲手足咧通常會喺嗰邊嗰度仆我哋，而忽略咗呢一邊，所以我呢個計劃應該係可以話係妙到好癲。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你啲咁嘅情況底下仲笑得出。因為笑一笑，世界更美妙啊！係咯，笑下咪好咯。其實有乜嘢唔係可以笑住咁面對嘅咧？嗱，只要揾到個 Coven，證明真係有人買兇殺啦康 Sir，你就冇事嘅。我希望係咁。對唔住，因為我哋要再次嚟呢度。我唔一樣。咁啊，上次你嚟捉我噶嘛，今次我哋一齊走嘅。今次我自己走。如果我繼續揾唔到證據我係清白嘅話，我唔想你陪我繼續錯落去。我已經嚟到你俾人停職，仲有阿雪啦。阿雪我交代咗噶啦，今次唔同嘅。上次係被逼，今次我自願嘅，走啦。為何投入過的恩愛伴侶，花火那樣短呢邊。唔該晒。
走。你去邊？見咩人？佢有咩證據？你去邊？見咩人？有咩證據？問緊你哋嘢啊！快啲講4個你有冇俾？ OK。靜靜被抱緊，不懂得你的心，你我不必配襯。默默地轉身，兩顆心在陌生，親密似幻覺，迷離撲朔，我不要弄真，怕入戲角色抽不出知覺迷失，一直努力忘記你，當一切未發生，日出夜轉。轉不開對你依戀，留守離開，從未說道別話，怎解脫付出保存，誰亦有心聲不想揭穿，為何頭